各位錶迷，你哋好啊！咁我之前咧都介紹過 Ernest Borrow 嘅 New Old Stock 手錶嘅。咁上次個手錶咧，同呢隻手錶嘅設計咧，其實都大同小異嘅。咁但係嗰一隻錶咧就係黑面，再加啲直線嘅打磨啦。咁呢一隻咧就係全白面嘅。咁大家都見到啦。咁佢個味道咧又有啲唔同嘅。咁就好似上次咁啦，嗰隻都係直徑係35mm 到嘅，咁呢隻一樣啦。咁厚度咧就10mm 到，咁其實咧就戴起嚟咧都好舒服嘅，同埋佢加埋條鋼帶啦，咁都幾百搭，即係可以作一隻 everyday watch 嘅。咁佢呢隻錶咧就有 day-date 嘅 complication 啦，咁大家都見到啦，佢褪出一格啦就可以校到星期同埋日曆嘅，咁而日曆咧佢就有英文再加數字啦，譬如 Monday 再加1啦。咁咧，仲有中文嘅顯示喎，即係變咗有英文啦、中文啦同埋數字嘅顯示星期，咁啊一定唔會睇錯啦。咁啊，俾條帶大家睇下啦，咁就係即係 fold over clasp，咁咧就係 friction clasp 嚟嘅。咁喺個扣度咧就見到佢個孖公仔嘅 logo 嘅。咁我之前都講過啦，咁有啲人咧就覺得佢孖公仔嘅 logo 咧就比較老土啲嘅。因為而家啲錶嘅即係好少有咁樣嘅 logo 噶嘛，咁既然佢喺個 dial 都寫咗 Ernest Borrow 啦，其實呢個孖公仔咧就可以唔加落去都得嘅，咁但係見仁見智啦，有啲人就覺得佢比較老土啲，咁有啲人就覺得佢呢個係佢即係個 signature 啦，所以有都冇妨嘅。咁但喺我7寸嘅手腕上面咧，咁見到其實佢35mm啦，都唔會係太大嘅，啱啱而家嘅呢個 trend 啊就更加適中嘅。咁俾夜光大家睇下啦，佢就時分針有夜光啦，同埋嗰啲黑度小時黑度咧都有少夜光嘅，咁所以夜晚月時咧都可以方便啲，咁大家都見到啦。咁同埋佢粒的咧，之前都講過啦，佢就唔係3時位置嘅，喺4時位置嘅，即係變咗咧，你戴呢隻錶，你戴喺左手嗰度咧，佢就唔會揞到你嘅手腕嘅。咁呢個都係一個貼心嘅設計，通常咧就喺潛水錶度見到。咁但係呢一隻咧就唔係潛水錶嚟嘅，即係叫做斯文啲嘅錶啦 ，everyday watch 咁樣。咁佢就冇做透底啦。咁大家都見到啦，呢個係 New Old Stock 嚟嘅，膠紙都仲喺度。咁佢咧就用 ETA 機芯嘅，咁觀乎佢有星期日曆嘅 complications 啦，咁就應該係 ETA 嘅2836嘅機芯嚟嘅。咁所以即係保養啊、打理都會好方便啦。就完全冇問題，你揾任何師傅點解搞得掂㗎？你揾柯生、柯記精嘅維修咧就更加冇問題嘅。咁我覺得佢以前嘅錶設計咧就仲好過而家嘅手錶。呢個係我網頁睇到嘅一隻手錶，真係嚇死我啊！簡直係完美咁參考咗 PP 嘅 Nautilus 嘅設計啊，包括你個 dial 嘅設計啦，包括個即係側邊兩邊嗰個護橋啦，簡直係一模一樣，真係我寧願買啲 New Old Stock 好過啦。而家呢隻全新嘅瑞士手錶都係講緊2000零蚊嘅價錢，咁如果你有興趣咧，去到柯生嗰度咧，你一定要同佢講話睇過呢個 channel 咧，咁就有好好嘅優惠嘅。咁柯記維修啦，其實喺旺角啦，對面係信和中心，行前啲係朗豪坊，交通非常便利嘅。咁希望大家鍾意我今日嘅分享啦，拜拜。